咁鬼難啊！就俾佢坐呢個，淨係坐喺度啊！影到個春袋得兩嚿嘢㗎咋，俾你睇。撩痛㗎，呢啲痛都好易經過喎。我呢坐喺度就係咁啊，call 車，我真係不能抵受。嗰次冇㗎，痛冇得搞。只要第一下一抽，佢每下都痛喎。每下都就係陰跟住你就咪陰下咯。佢係咪陰痛嘅？好鬼。你每一用力都係影唔到個景㗎喎，咁啊點死啊？經過台灣嘅地獄式訓練應該。如果我咁樣咧，冇用啊！你自己睇啦，嗰兩個同貓，你點影喺後面啫？係啊，將啲圖咁巴閉。係啊，我奸你個拆天嘅最中意。唔係嗰啲單車圍個花喺個地下度，一個圓形。喺度你要後面。跟住啲人企喺後面。後手。好想有嗰啲大草原 feel 嘛！你呢個土地啦，呢啲又污糟啊！有污糟。咩而家去邊啊？唔靚嘅，等我哋啲。出埋先啦，大佬。先唔高先。哦，影相啊，唔係影相咩？呢度好難影啊，因為裝緊鏡頭啊！啲單子有嘢啊嘛。你係你吹埋啲都係呢個景㗎啦。做乜有背光啊？得晒啲啊！向呢邊影咯。影到個 H 度啊！影個 H 啊嘛。好，我同你 set 位。過嚟。假。你睇就得啦。攞個型出嚟，就湊個型出嚟炸啦，跟住。你兩個唔係唔得，經理咁都影翻張。係啊，幫你影。又幫我哋影。好爽啊！我炒。上面拎埋老細。上面咪影咪喺鏡頭。如果拎埋呢個。唔係喎，所以話佢哋即係攞上咧。唔係話嗱，真係喎，唔會再溝㗎啦。喂，影啊！快影！我以前嗰條我你出完啲大大仔就唔會溝㗎啦。阿生啲嘢都係兩邊。影咩事？係啊，遲啲要搬。咁一陣間落到去，佢話佢揀個架，屌佢孭住好輕啫嘛，佢去佢砌個搞過啦，屌。係文大佬。真係呢架唔輕係咁嚟㗎，用啊就咁啫。有啊，直情唔喐嘅，假因為你嗰度冇加山齊，入到呢度㗎啦。加住啦啲收 B B 嗰個嘢。呢位先，呢個微可能做得。最硬嘅。喂，電影快啲！扭佢都要，有得拍佢啲，扭佢啦，有幾微啊？金金地，好金啊係嘛？好金。咁即係影相咪同佢影下。好金。如何喂？下一站。咩喺度落去邊啊？我落翻去嗰個士多。落翻去士多。阿張連嘅嗰度。係啊。係啊。咁咪咩咯？你睇到你㗎？你同呢個有啲咁誒擺落頸啦，跟住大埔山田加翻轉頭賣咯。喺呢度落井嗰度咯。即係踩到山田翻轉頭賣咯。唔係你喺呢度落定。幾多張先？係人啱啱企咗有啲泥路啊！新路啊！係啊，有啲泥路啊！有泥路啊！OK，注意下，嚟，加油！好，轉翻啲避震。咩？轉翻個地震。轉翻呢個嘢先好晒。而家轉啊！
又俾翻我啊！而家轉跟右手邊咧就係快嘅，就可以衝多啲。咩啊？你講咩？即係呢個嘢擰晒右手邊，呢隻手。順時針係啊，擰晒右手。就最硬、最遠。最遠。你試下。有超級相機喎！相機喎！即係點啊？擰過嚟咯。呢粒啊？喂，你呢粒嚟㗎？嗰啲入油嗰啲。有相機啊？有相機，認真嗰隻。係真係相機。而家我哋要較遠啦。係啊，準備落山啦。喂，唔好嘈。我話陣間你踩踩下都係伸隻手擰嘅。快啲你隊。列隊啦。邊啊？嗰邊影過嚟嘛係咪？影去嗰度。哦，埋位。埋位。好啲啊嘛？大湖少少啊？多唔多湖啊？左交啊？打中間有。你嗰隻係招牌喎。唉，睇住要叉擊到隻腳啊！睇住擊叉擊到腳。唔使打。OK。另一張係嘛？可唔可以個底啱啱喺個碌嗰個位咁樣，想影多啲個背景？唔該晒你，唔該晒你，你真係麻煩㗎你。即係要嗰個底係喺一個。係嗰條橫線啱啱喺個碌嗰個位，唔該晒。好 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Thank you。如果好大笪邊個地㗎嘛，啱啱喺個碌。有要求啊？我一睇靚你就知係 professional 㗎啦，一講就明啦。我話教翻喺邊個位？係喎，呢個係。OK，好，唔該晒。OK 啦，唔該你，拜拜。唔該。即係落去轉咗啊？轉咗落幾級樓梯㗎要？咁大嘅，2級。掹頭嚟㗎嘛，梗係落幾級樓梯㗎啦。阿男人係咪高咗定最矮㗎？幾級㗎啫咩你？咪一排嘅。一排仲有得矮啊？仲有得矮咩？你行先啦。等埋佢。你行先啊。我都唔識攞兩錢嘅。高咗，個人高咗定架車高咗啊？覺得。架車高咗，你真係着佢短咗啊？車高咗係咯，咁大鑊？哇！仲可以高啲，人哋點飛？第三度快嘅，咁犀利，街唔理。唔得咪吹。點啊？上山最快落山邊個啊？落山啊！衝落去最快。最快嗰個啦！你睇到啊？我真碌落去最快咁啊！老闆啊，見見咁開心啊先。咁快，落山快嗰啲啊！等囂。開車。哇！好垃圾喎！我真係先跑條通先啊你！哇！好垃圾，樓梯嚟喎原來。樓梯嚟嘅又。抖一陣咯。要抖一抖。有上邊有落啊，放心啊，上到樓梯。咁大間樓梯。哇！接咗條通先啊！車較低個座位啊！哦？係啊。哎呀，仆街！抖咗上去先啦，揾3個鐵人咁啊真係呢個。再幫你整。
跟住就落㗎啦。唔使。好，係我行開先，得唔得？喂，你哋翻轉頭喺豆腐包嗰度等啊，又係。係啊，同佢擺豆腐包等下山，尤其是阿南啊，冇人上到啊。咁強調，多次強調。喂，得唔得？你上去咗未？你呢邊蹬落去定點啊？要抬㗎，佢哋都係係啊。抬一段。一落都要抬啊？唔係上嚟嘅，上咗再抬上一段。就游得平，跟住就接落㗎啦。唔怕啦，OK 㗎，係一定要上你先有得落㗎。上面落好激㗎。車就睇到，唔係樓梯嚟嘅。我哋車就睇到啦。得翻轉頭佢哋，你真係翻轉頭啦！而家我都嚟到呢度，樓上都要抬喎，唔緊要話啲嘢都係平啊嘛。哇，幾靚喎呢度！係咯，拍個照先啦。我哋影緊嘢唔使啦。影緊啦，不過唔係好清楚㗎。應該唔好沉嘅啫。係啊，激啊！我好似鬼佬玩嗰啲野賽車咁樣去抬。三項鐵人真係三項鐵人。我呢啲要拍低啊，因為。好，你哋行先。哇，好，非常。跟住俾漁農處捉啊！仆街！我上次就咁樣上一上去，冇拎咗4嚿半。你啊？係啊，喺屯門麥理浩徑咁樣鬥一鬥咗上去啦。有單車啊？唔得喎，唔係熱氣單車徑嚟喎。係啊。屌你嗰陣時仲要上停啊！而家唔使啊！咩啊？好撚斜啊條樓梯！咁撚正？停車！平台啊喂！唔係啊，抬到上山俾我衝落去啦！三項鐵人啊！還你見到山路都生晒嘅，阿童仔。一山我話嗰啲南丫島啲路咧，類似呢啲，不過咧就唔係樓梯級嚟嘅。哇，正喎！不過咧就窄好多喎。唉，老細話4月去喎。窄一半啊！ 4月你得唔得？就咯，就時間咯。推穩陣喎。係啊。哇！呢條路刺激啊！咁要攞玩嗰啲山路嗰啲都玩到啦。好危險啊！呢條路。點解你哋都較低個攝位啊？係咯。自己都較低個攝位啊！落車先。哇！轉手先。到頂未啊？絕理紅風啊！沙陀。到未？哇！哇！有冇嗰啲？有冇纜車嗰啲上㗎？好長條樓梯啊！仲有人跟住上咩？你頭先嗰個冇啊，水喺度。我話水少少嘅。係咯。都幾級啫。我話如果你落嗰啲係咪樓梯嚟嘅又係？唔係啊，佢話得㗎啦。好撚攰。咩啊？應該游得平啊嘛。同埋如果正常嘅地，大都游得平，可以落翻去啦。係啊。唔係啊，我哋要去翻嗰度啊！等一等先，我坐架車。應該游得平啊。之後嗰啲冇得游。
咩停啊？哦，游得。係啊，游得停啊。真係啊！即係屌你阿南都上埋，即係個個都上㗎啦。唔係啊，應該游得停啊。應該嗰邊啊。收唔收到呢度？收到。佢話有得停定係游得停啊？有得停啊！有得停，有得停，有得停。即係有得停先係。真係好玩喎呢啲。而家左開 cam 開 cam。喂，啲通咧熄翻低啲喎。影翻個游得停先啦，阿生。冇得咁高喎。係咯，方便個接通啊。同埋扭翻實啲啊，尤其是嗰啲快拆嗰啲。都有得停。有得停啊！係啊。另外一邊有啲叫咩名啊？八仙嶺嘅6公里啊，大佬。我咁冇講。 2個幾鐘頭，應該有得停啊！有得停係冇時間嘅，即係。即係冇係。即係揦嘢喎。邊個係啊？頭先嗰啲行我哋後面嗰啲人嚟嘅啫。哇！我哋好蠢啊！有山大路啦。頭先個叔喺度陰陰嘴笑喺度。你班傻仔啊！你班傻仔。踩單車。我大搬上嚟落山啫嘛，做咩啫？哦。行咯，嚇！行下山落先啊！係。影行先啦，有得影呢度啊，有得停啊，影咗啦，有得停啊，嗰邊，有得停啊，唔好8仙嶺6公里啊。哎呀，8仙嶺應該係咁唔係嘅，如果假設之後都係踩到嘅，搬呢幾級樓梯都唔係啲咩嘅。唔係啊，你一定要落，一定要上一鑊㗎。梗係啊，禮行先啦，呢啲路。係睇下你點曉兒啊喂，喺價錢排隊咪得啦。啊，跟住，唉，到我啲唔係喎呢啲。我最平啊！呢隻係食散皮嘢喎，大佬。教個中波穩陣啲。即係晒未啊？你哋？最緊要攞有條通啊！你啊？多士我愛你。哇！大佬早泄啊！玩完嘅，好早泄啊！未出發先興奮係咪啊？肯定唔係落豆腐花啦，6唔係啊，呢啲係咪路嚟㗎？冇路咩啊？係咪咁頭先係落先嚟嗰個位定係咩啊？唔係，可能另外嗰邊嘅。呢度係落呢度唔到佢㗎，嗰邊去啊？嗰邊去啊？係啊，喂，嗰邊啊就係八仙嶺嗰邊啊？唔係呢度由嗰度落去鹿頸啊嘛。鹿頸喎。係啊。即係八仙嶺啊？上嚟啊！係。係。一直落去咯。豆腐花嗰度。出發。係咪即係八仙嶺嗰邊？爆過。冇第二條路喺度。冇第二條路啦。呢度打過去。好。啱啊，就係呢條路。賺咗冇兩嘢。好，不過冇味。喂，呢啲唔係路嚟嘅喎。唔係呢邊啊？上去啊！上翻去啊？上翻去啊！直開係嘛？冇去啊！我知你哋。一樣。就把頸先。哇！有幾級樓梯啊？睇級啊，大級啊！哇！上到又要上。睇住啊！